今日其實咧係迎接五旬節嘅第二集，OK，第一集咧就係上個 revival 我講咗嘅，OK，我想問有邊個你上一次 revival 你喺度嘅？請你舉手。上一次 revival 喺度嘅，哦有啲唔喺度喎，有啲幾多唔喺度，OK，咁miss 咗喎，咁我試下問下 Y 合個 team 咧，可唔可以將嗰個講道cut 翻出嚟放喺 Y 合個 YouTube 嗰度，你可以睇翻，睇下有冇機會做到 OK。因為我覺得都幾重要。今年其實比較特別嘅，如果你有留意住 Y 合咧，其實呢一次 revival 咧，其實係只係呢一年裏邊嘅第3次 revival gathering。咁應該 suppose 咧1月開始每一個月都有噶嘛，但係各樣嘅原因啦，令到咧今次只係第3次啫 OK。咁就上一次就都係我講啦。咁而上一次我點解要講咧？其實係我自告奮勇喺 call 嗰度，喂，你哋唔好講，等我講啦咁樣。即係點解會咁咧？就係因為神好特別地咧，喺4月頭開始，即係當我一路預備緊嘅時候咧，神提咧今個五旬節係好重要咯。咁你話幾時就係五旬節咧？咁其實就係聽日嘅 OK。聽日其實就係聖靈降臨節咁樣。咁神俾我諗翻起咧，其實係2019年6月9號。2019年6月9號，其實係咩咧？就係嗰一次係聖靈降臨節嚟嘅。但係喺我哋城市裏邊發生一個震盪，而嗰個震盪就係個開始啦。我仲記得嗰年咧，神叫我哋唔好做 Simple Gospel， 唔好做 Awakening Love。咁應該係有記憶裏邊咧，Simple Gospel 我哋都唔係每一年都做，但係都接近每年啦。但係 Awakening Love 係應該係每年都做，但係嗰年神話唔好做。咁有冇嚟過 Awakening Love 嘅朋友啊？有冇啊 ？OK， 或者 Simple Gospel 嘅朋友 OK。咁嗰年係兩樣都唔做喎。神話做一樣嘢，咁我哋領受係咩 ？ARK。咁係咩係 ARK 咧？咁就係如果英文直譯就係方舟啊嘛。OK。咁聖經裏邊咧係用即係曾經出現咗3次嘅呢一個 ARK。咁第一個咧就係其實係喺即係以色列人咧未神叫佢哋做個約櫃嘅，約櫃係 ARK 係 ARK， 即係英文譯。另外一個咧就係當然就係即係舊約裏邊方舟啦，都係 ARK。仲有一個咧係你冇諗到嘅，就係咧摩西咧未 BB 嘅時候咧，即係嗰陣時法老話要殺晒一代嘅 BB 啊嘛。咁然後未話用一個蒲草嘅嘢嘅容器裝住摩西，然後飄咗去埃及嗰個公主嗰度啊嘛。OK， 嗰個容器咧係 ARK 喎。咁然後就神俾我哋提到，即係諗起呢3樣嘢。咁我哋就嗰個暑假就按住呢3樣嘢，我哋去 design。咁第一炮係咩咧？就係講緊約櫃，就係神嘅同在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就6月9號，我哋就預備咗一個敬拜禱告嘅聚會。咁我仲記得係即係預備嘅時候，完全唔知會有社會事件啦。咁然後其實6月9號2019年咧係社會事件嘅開始。即係上街啊，好誇張。咁我記得當即係我哋嗰個聚會係夜晚啦，啲人嚟到全部都即係好攰啊，同埋唔知發生緊啲咩事，同埋雖然裏邊嗰陣時咧，其實心裏邊係有期待，會唔會香港有一個反轉咧咁樣？咁但係就即係都係唔知嘅，就係覺得心裏邊都係有啲沉重。咁但係嗰日係聖靈降臨節喎。咁靈裏邊係宣告係我哋嘅城市會經歷一個翻轉啦。咁同埋咧為咗嗰個敬拜聚會咧，其實我哋嗰陣時有幾個敬拜領袖啦。我記得包括雅媛啦，有啲人識啦。包括我記得曼婷都可以有份。Daniel G 啦，大 B 唔記得咗有冇份。佢哋就去寫咗隻歌，有幾個領袖。嗰隻歌就係同在同在。係第一次喺公開地去唱出嚟，就係嗰晚。當我而家即係一路回想翻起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哇，好特別係咩咧？就係我哋一路祈禱就係我哋嘅城市會唔會經歷復興？
其實嗰下嗰個震盪嘅開始，其實我哋期待係喺物質界會有個復興，會有個唔同。成個城市，你諗起嗰陣時啲 slogan 啊，講嗰啲嘢啊，希望我哋見到一個公平公義嘅社會啊，各樣嘢，即係呢個係即係一個訴求啦。咁但係更加深嘅喺我哋信主嘅人裏邊，會唔會有一個翻轉喺我哋城市裏邊？而香港其實係講緊一個充滿咗即係敬拜嘅香嘅一個海港，會唔會真係出現呢？而嗰個敬拜嘅就係即係神嘅同在，會喺呢個城市裏邊。果然即係我哋城市即係經歷一個震盪。咁你知道神去做事，永遠都係如果嗰樣嘢其實已經好牢固嘅話，其實你一定要將嗰啲唔屬神嘅嘢震走啊嘛。但係嗰個震走係包括個社會事件啦，然後之後疫情啦，然後發現其實係唔係我哋 expect 嗰種復興咯，係甚至就咁睇落去就好似哇啲人即係四散啊，幾十萬嘅香港人佢就移咗民啊，好多分離啊，甚至喺疫情嘅裏邊，我唔知你自己嘅經驗或者你見到人嘅經驗係點？其實我聽好多係以為多啲時間啦，平時冇時間一齊啊嘛，而家多啲時間喺屋企應該關係會好咗，但係其實件事未必係咁咯。喺肉身嘅屋企，喺屬靈嘅屋企係好多撕裂嘅。而即係呢個係即係我自己都經歷好多，有機會同大家分享。咁當一路4月嗰陣時喺度預備嘅時候，當我喺度問神啊，你其實一個咩心意咧？神就話你睇下今年嘅五旬節，即係聽日。咁我喺度數啦，其實係完咗第7年，進入第8年。即係即係如果你睇2019一路數落去，即係嚟緊，即係聽日就係第7年啦。但係其實我哋係進入去第8年。咁7代表乜嘢咧？係一個完全啊嘛 ，complete。即係如果係7喺猶太人或者喺希伯來文啊，或者佢哋嘅睇法裏邊，7係代表 complete。咁8係乜嘢咧？8係 new thing， 新嘅事。8係 supernatural， 係超自然。即係呢個係好特別嘅，即係就好似咩嘅象形文字，即係中國嗰啲咧，咁係有啲意思噶嘛。咁希伯來文其實佢特別嗰啲數字上面，佢係有一個意思嘅。同埋神好多時係用呢一啲咧去同無論係嗰陣時嘅以色列人去講嘢啊，或者各樣咯。甚至你諗下，如果70，你諗到咩咧？被擄70年啊嘛。所以完結咗啲嘢咯，7就係完結咗一啲嘢咯。咁所以我裏邊係覺得哇，我要好好地準備。咁而我問神，神就話你預備2篇道啦咁樣。第一篇就係上一次講咗啦，咁就係去迎接神嘅真理。點解咧？因為如果第一個五旬節出現咧係喺幾時咧？就係喺嗰陣時以色列人喺埃及為奴咗400幾年啦，然後神興起咗摩西去拯救佢哋啦。咁其實成個以色列民佢嘅民族歷史咧，係由嗰個時間開始嘅。即係佢哋而家講咩唔知5786啊，唔知點，即係呢啲年份係乜嘢咧？如果計翻咧，其實係佢哋出埃及嘅時候開始嘅。咁而咧出埃及之後咧，其實佢哋過第一個五旬節。嗰個五旬節咧，其實有啲咩事件發生咧？就係神去呼召摩西上去個山上面西奈山，然後頒布律法。呢個係第一個五旬節喎，OK。所以第一個五旬節最 significant 係咩咧？神話依班係我嘅子民，我要俾佢知道，俾佢哋認識我係一個點樣嘅神。即係當佢係即係神係個 king 啊，唔係我哋係個 king 啊，即係佢係個王啊。我哋係子民嘅時候，作為一個子民，你係神國嘅子民，你要點樣咧？然後神就頒布個律法，就係嗰個真理啦。OK，咁所以上一次係講咗去迎接真理，即係神嘅真理啦。咁係咯，我就話會唔會有機會可以 call 翻出嚟？你如果你真係好有興趣睇，你可以睇。係一個準備嚟嘅，先係第一個準備。咁我仲記得係 challenge 大家咧，你要盡心喺神嘅真理裏邊。咁頭先我一路敬拜嘅時候，我諗翻起我自己一個都幾 radical 嘅位，就係我屋企咧有一本30幾年嘅聖經。
你話啊咁有啲驚喎，我三十幾唔係我可以諗到個數目，因為可能有啲10幾，有啲20幾啫嘛，你哋30幾年。咁本聖經係點樣嚟嘅咧？就係、我自己買嘅，又好聖經買啫咁樣。但係嗰陣時嗰本聖經唔係一本普通嘅聖經，嗰本聖經咧就係唔知你有冇聽過有啲叫啟導本，好厚嗰啲咧。跟住咧，即係翻開咧，其實每一頁咧，佢分開一半嘅，上邊就係聖經，下邊就係啲解釋嚟嘅。咁嗰陣時係即係其實一本我覺得係最基礎嘅好基本嘅工具書咯。咁嗰陣時我仲記得我信咗主冇幾耐，應該我大學1年班信主嘅，然後大學2年班咁唔知講起全教會啊邊個買啊特價，嗰陣時嘅特價係300幾400蚊。係啦，咁我記得我係用咗我，你話嚇乜你咁少錢，我真係好少錢嘅嗰時。我用咗我一半嘅積蓄買，即係好真實㗎嘛。咁你而家你諗下，你計一計你自己積蓄先 ，OK？ 咁然後你攞一半出嚟啦，就買咗嗰本書啦，OK？ 咁我話俾你聽，嗰本書而家仲喺我屋企咯。咁係一個記號嚟嘅，即係嗰陣時係我最初。我渴慕神嘅話語，同埋我好想認識嘅。雖然你話咁你點啊？係咪爛晒本書咁樣？未至於嘅，因為之後仲有其他聖經，我差唔多每本聖經都爛晒嘅，即係揭到爛晒或者間到咧，係啦，好誇張咁樣嘅。即係嗰陣時仲係用實體嘅書啊嘛。諗起都幾得意喎。你有冇見過 mini 版聖經㗎？mini 版咧個拉鍊呢，黑色咧好細本嘅咧。而家我真係睇唔到啊！而家老花，真係搞唔掂。即係如果你證明自己係咪老花，你攞一本啦。即係係啦。如果你話David，你俾我睇下呢啲古董嘢咁樣，你完咗話俾我聽，我下次帶俾你睇。OK。但我想講乜嘢咧？你要付一個代價。我好希望你即係有啲人 DM 我啦，話 David 嗰次你講完嗰篇道之後咧，我開始認真睇聖經。哇！我諗呢個係對我最大 reward。OK。但係我諗，如果我都會咁被鼓勵，你做一個咁嘅 decision，你覺得神佢會幾被鼓勵？佢會幾被祝福？就係佢將佢好 precious，即係好寶貴嘅嘢去俾咗我哋。但係其實我哋可能好多時我哋放埋一邊，我哋覺得冇乜重要。但係如果我哋真係話我哋尊榮神嘅時候，其中一個俾你一個嘅動力咧，就係我想神知道我重視佢，所以我會睇聖經，所以我會認識聖經，所以我會鑽研，因為我想睇清楚啲佢每一句説話佢講乜嘢，甚至原來有即係我唔知會唔會有一日我哋翻天父嗰度嘅時候咧，跟住我哋問翻佢啲問題，佢話講過啦。喺聖經裏邊有喎，有10度地方講過喎。你話嚇係咩？咁你明唔明啊？即係嗰種無奈同絕望啊！咁我唔想神見到我嗰陣時好無奈同好絕望。咁所以我覺得我要鑽研啦。OK。不過呢個 more than 淨係我見到神嘅時候冇咁核突啦，冇咁樣衰啦，唔係咁樣，而係竟然咁寶貴嘅。即係其實你如果睇翻出埃及記第20章、19章、20章，19章就係個準備。當神俾個律法之前，佢要以色列人點樣準備去接呢個律法。然後當20章講到哇，當神顯現佢自己嘅時候，哇，好震懾啊！即係我唔知你有冇試過好震懾嘅感覺。咁點樣可以 recall 你嘅感覺咧？你見一個最令你敬畏嘅人，曾經見過嘅，如果你就即係你好似 hold 你嘅呼吸，或者你淨係要吞口水嗰啲咧，咁呢個係嗰種震懾咯。就係嗰陣時以色列人當佢喺出埃及嘅20章嘅時候，當19、20章嗰時，當要領受神嘅話，係嗰種嘅心情嚟㗎。因為我同創造宇宙萬物嘅神突然間有一個好近嘅相遇，而佢有啲嘢要俾我哋。咁上一次我講咗，其實第一個五旬節咧，就係神嘅話語。所以我無論你有冇機會聽翻嗰篇道啦，我祈禱係當你頭先咁聽我講咧，
我好想去鼓勵你開始咯。我一開始我唔使叫你即係好似咧啲人跟我跑步咧我唔會話你一開始一個禮拜4次咯，每一次60分鐘咯，唔會咁噶。我記得而家跟我跑步嗰啲咧其中一個係長者嘅，應該60幾70歲。咁然後佢係完全零運動嘅，咁然後但係佢覺得佢要運動，咁所以佢開始跟我跑步啦。咁然後佢好戰兢咁嚟到我面前，佢話：David， 其實我係行路嘅啫，但係我唔跑步㗎。但係我唔知點解而家我好想跑步咁樣。咁其實你有冇咩建議咧？咁我俾佢嘅建議係咩？知唔知？嗱，你試下一陣間，你唔好理啲人跑得幾快。佢哋跑好快係佢哋嘅事，你唔好理佢哋。咁佢話：咁我做咩啊？你咧俾你行路快少少，而且咧你跑5分鐘，休息2分鐘，再跑5分鐘，做4次就夠啦。佢話吓，咁就得㗎啦。咁我話係啊，咁就得㗎啦咁樣。咁結果佢完咗之後好開心，話俾我聽：哇 ，David， 我做到啦！我真係唔理嗰啲人啊。其實佢已經 lap 咗我咧，知唔知咩叫 lap 啊？即係佢不停過你，不停過你，唔知幾廿個圈。但係我都唔理佢哋嘅。但係我而家最少我做到4個5分鐘。雖然聽落去好似好誇張，其實我真係覺得，其實如果我認真行急步行，可能快過跑步咯。但係總之，我覺得我做咗一個開始。所以我鼓勵你哋咧係唔好理其他，哇！佢又唔知咩3個月讀完聖經啊，佢唔知乜乜乜啊。我有我嘅步伐同節奏，但係我有個開始。呢個我俾大家嘅鼓勵。OK， 今日我要講到咧就係迎接真理嘅靈。OK， 呢個係第2講。OK， 咁如果你係 IMTV 嘅讀者咧，即係 IMTV 係咩？喺 YouTube 裏邊有一個 IMTV， 就係咧Incubator Ministry 嘅嘢嚟嘅。OK， 咁咧你會發覺咧，其實我啱啱呢2個禮拜咧都有講呢2個 topic 嘅。OK， 去迎接真理神嘅真理啦，同埋聽日星期日咧就會講呢個迎接真理嘅靈。但係我想話俾你聽係完全唔同嘅。所以你今日聽完之後，你聽日睇咧，點解講另外一樣嘢嘅咁樣？咁如果你哇，我開始當即係今日完咗之後，我覺得好渴慕啊！我好想認識多啲聖靈啊咁樣。咁你可以睇埋，因為其實個向度個面向係唔同嘅。OK，其實都唔係講到完全，因為太多嘢講啦，關於聖靈。咁你話我想知多啲喎，或者David 你可唔可以有啲介紹？咁你去揾下 IMTV 裏邊關於聖靈嘅系列。咁我都有部分我好多年前講過，都有嘅。OK，咁你都可以去認識咯。咁我點解我會咁樣講咧？即係我覺得當我經歷一個好大嘅突破，就係我自己親身經歷咗聖靈充滿之後咧，其實我成個生命反轉咗。我冇經歷聖靈充滿，我諗你今日仍然最少見到我都係嗰個身份咯。我係一個牙醫咯。我唔會有而家，我唔會成為今日嘅黃大衛。如果我嗰日冇咁樣經歷過聖靈，咁你話嚇咁即係好定唔好啊？做牙醫即係我想話俾你聽，我當我望翻轉頭嘅時候咧，我好感恩咯。就唔係因為而家我個朵咧就係牙醫/傳道人/跑步教練/認可嘅聖教工作者，唔係因為咁樣多啲朵喎，好型喎，而係我喺度諗，哇！如果我真係一世繼續做緊牙醫，我望翻轉頭，我啲同學而家當然即係都有好多腰酸背痛啊，因為做牙醫都好辛苦㗎嘛，即係成日彎低咁樣。但係我喺度諗，我嗰陣時做牙醫我都好多經歷嘅，即係好多病人喺我個診所裏邊經歷神。不過遠遠唔及而家神即係俾我經歷到嘅嘢咯。咁我唔係講緊咁點啊？咁你係神科咯，你係讀咗咯。咁我唔係咁樣，咁即係點？咁我想話俾你聽，如果你而家望住你嘅依個身份，我唔知神當你真係經歷佢嘅時候，佢話俾你聽，佢為你預備嗰個計劃係點樣？不過你有經歷聖靈，你順服，你喺度行緊，同你
完全冇，你就係行自己嘅路，係天淵之別啊！但係個關鍵係咩咧？如果你都冇經歷佢，你講咩後續啫？而呢個經歷係咩咧？係神佢俾我哋一份禮物嚟㗎。落去唔該。我哋一齊讀約翰福音14章同埋路加福音24章，準備1、2、3。我要求父，乃世人不能接受的，因為不見他，也不認識他。OK， 並且人要奉他的名。你們就是這些事的見證。呢度耶穌佢講咗兩樣嘢，第一樣嘢係咩咧？佢求父啊，佢求天父啊，佢話天父啊，賜下另一個保惠師啦。點解咧？因為耶穌要翻返去天父嗰度啊嘛。因為咩？因為耶穌佢如果喺地上邊，佢係有個軀殼嘅話咧 ，OK， 呢個係個實際係要咁噶嘛。佢同一時間佢只可以喺中東度出現咯，而且喺中東嗰個以色列耶路撒冷嗰個城嗰一點度出現咯。即係佢唔會突然間噗咁樣變咗1億個耶穌，唔知60億個耶穌咁樣突然間出現。佢唔係，因為事實上有個限制嘅。而咧，佢話：喂，我走完事，甚至我走完事為對你有益，因為我唔走咧，聖靈就唔會嚟。聖靈係咩咧？聖靈可以跨越晒呢啲嘢嘅。OK， 聖靈真係內住喺我哋每一個裏邊，聖靈可以同我哋同在，所以哇，太正啦，太緊要啦！同埋更重要係乜嘢咧？耶穌嚟其實除咗佢要完成個救恩，佢要釘十字架為我哋死，甚至去背負我哋嘅罪之外，佢一個好重要嘅重點係咩咧？就係佢要示範，佢要示範俾我哋睇咧。其實係咩咧？原來係 work 嘅。你話佢係神啊嘛，梗係 work 啦。但係你知唔知道耶穌嚟到世界嘅時候，佢有一樣嘢佢做咗，就係佢 disable 咗佢一啲嘢。disable 係咩咧？就係你個手機有冇俾人 disable 過啊？即係嗰陣時咧，咩上唔到 YouTube 啊，唔知上唔到網啊，或者你翻學校咪俾學校 disable 咯。即係有啲網頁你去唔到㗎。咁係咩咧？就係耶穌自願 disable 佢自己。點樣 disable 咧？佢將佢嘅神性 disable 咗，就係佢嚟到佢示範成為一個人。而嗰個人係點樣咧？聖經裏邊講到咧，係聖靈高佢，以致佢去做佢所有嘅嘢嘅。你話咩叫聖靈高佢咧？記唔記得耶穌受洗嘅時候係點啊？天開咗，然後有個聲音：呢個係我愛子，我所喜悅。然後即係聖靈好似鴿子降喺佢身上啊嘛。係乜嘢咧？就係原來耶穌去 go through 我哋所有地上邊嘅人一切嘅，包括出世由媽媽個肚逼出嚟 ，OK， 成長，然後佢經歷聖靈，然後聖靈點樣同佢同工，然後佢做所有嘅嘢，佢去示範俾我哋睇，原來係 work 嘅。所以當我哋話我哋好想似耶穌，其實想乜嘢啊？我哋要其中一樣嘢要學嘅就係點樣同聖靈同工。我哋點樣去認識聖靈？我哋點樣聽聖靈嘅聲音？呢個係好重要喎 ，OK。而咧，耶穌佢知道呢樣嘢太重要。如果冇聖靈，根本佢自己知道佢都唔 work 噶。所以佢話：我求父啊，天父俾佢哋啦。你話點解要俾啊？因為原本神造人嘅時候，亞當夏娃記唔記得？當做人嘅時候係點啊？吹咗一口氣啊嘛，然後佢成嗰個即係亞當同埋夏娃就成為有靈嘅活人啊嘛。但係你當你睇創世記去到第5章第6章，聖經裏邊嗰個，因為人咧犯罪，佢終日諗住都係惡事啊。聖經裏邊講乜人神就憂傷，
然後佢決定咗一件事，佢嘅靈唔會永遠同人一齊。你翻去睇下聖經啊，創世記 OK 頭嗰幾章，然後去到一個咩點咧？就係當你睇成個舊約咧，聖靈佢通常只會喺某一個時代降喺一個人身上或者兩個人身上，然後咧嗰一兩個人咧，其實佢就係要嚟去完成神俾佢嘅任務。咁包括係咩？嗰陣時你聽嗰啲士師啦，哇！突然間好大力啊，即係參孫啊嗰啲咧，係神嘅靈與佢同在咯。包括係哇有一個好勁嘅人，所以有冇人中意讀 art 啊嗰啲咧，即係 design 啊。咁我想話俾你聽，有一個典範，你要可以去學，同埋你可以去求嘅。嗰個係咩咧？聖經裏邊其實有兩個人嘅，一個比較出名，另一個冇咁出名。你 search 下另一個係邊個 ？OK， 俾少少引，即係唔講晒俾你聽，等你自己去揾。最出名嗰個叫比撒列，佢係做約櫃嘅。聖經裏邊講神嘅靈喺佢身上，以致佢諗到或者佢做出所有嘅巧工啊！喂，原來我今日我點解會有呢啲 creativity 咧？當然我哋自己有努力啦，當然我有 train 我嘅 skill 啦，但係其實你有冇諗過係神揀選你？如果唔係你冇嘅，甚至如果即係我希望唔使神要去到咁樣你先 awaken， 你發覺我冇咗神，或者我同神 distant 咗，或者可能個罪阻隔咗，你發覺唔同嗰件事。我點樣可以好肯定話俾你聽咧？因為我每一次講到預備咧，其實當然有一段時間我預備就係好似你哋咁樣啦，即係中意學唱歌、學跳舞、學琴、學樂器。咁有啲嘢基本上你一定要學㗎。但係咧學到某個程度咧，你個手已經好熟練咧，你一畫出嚟、一做出嚟咧，每個人都覺得哇好勁啊、好犀利啊、好超卓啊。但係其實對你嚟講，你話好廢嘅嗰次。呢幅嘢好唔掂，其實你自己識分嘅。嗰啲同你好有距離嗰啲咧，即係我意思，因為你一嚟有 talent 啦，二嚟有 skill 啦，咁你好無敵噶啦嘛，你明唔明啊？人哋都唔識睇啦，人哋都望你哇好勁啊咁樣，但係你裏邊分辨到喎，就好似我講到，我可能而家我每一次講到都有啲人會有啲得着，但係嗰次究竟我裏邊，我覺得係咪同神同工緊呢？聖靈喺咩我身上邊咧？我係咪講緊一篇新鮮嘅道咧？係我自己知嘅，你哋未必知。嗰個分辨或者嗰個分別就係聖靈係究竟同我行得有幾近？究竟我有幾順服緊？究竟我係咪同佢一齊？即係好似咁樣，係聖靈同我一齊出去喎。OK， 你 feel 到，你知道㗎。咁你話我全部唔知喎，我同聖靈唔熟喎，我未同佢 friend 嘅喎。咁我祈禱你裏邊先帶住一個渴慕，而你裏邊有一個唔甘心就係冇理由其他人有我冇。咁我想話俾你聽，我想 guarantee 你裏邊嘅渴慕會帶你去到嗰一點。神唔會即係喺去到新約裏邊，因為耶穌已經求咗父啦嘛。而父應承咗啦嘛，所以每一個人你都會經歷㗎。如果你裏邊係渴慕 ，OK， 當然可能有啲人咧係有啲棘嘅 OK， 啊唔係好明呢度，所以可能就係唔明呢個位，所以棘住咗咯，以至你唔係好平安地去領受咯，又或者你裏邊有啲問題咯。咁我即係唔同嘅嘢，可能有啲唔同嘅時間要梳理啊，或者有啲位甚至係可能一個家族嘅 curse 喎。嘅咒詛嚟嘅喎，咁啊可能要 break 咗啲嘢，你先可以領受咯，或者係要等神嘅時間咯。但係我想 guarantee 你一定每一個人都會經歷到，如果你渴慕嘅話。而耶穌另外一度咧喺路加福音裏邊講到係咩咧？喂，你要喺城裏邊等候啊！即係你要做我叫你做嘅嘢，即係要去奉我名去傳呢啲悔改、赦罪嘅道，由耶路撒冷去到萬邦，做我嘅見證。但係唔好喐住。即係啲人已經衝出去想，哇！我係啊，我要殉道啦咁樣，唔好喐住。係咩咧？我要將我父應許所應許嘅降喺你哋身上。
所以你要等候，喺城裏邊等候喎。你話嚇點解城裏邊等候？你有冇鑽研過呢啲字啊？我想話俾你聽，你每一次睇聖經就係咁正噶啦，就係你今次睇到呢個重點，你覺得哇正啊，掘到啦，然後袋起佢啦。OK，你下一次過一段時間你再睇嗰陣時候咧，神會俾另一個重點俾你睇嘅喎。OK，咁呢一個係其中一個重點。我有一次我睇到，我問一個問題：點解要喺城裏邊等候先？城係咩城先？其實耶穌嗰陣時同我哋講嘅時候，佢係一個咩 location 咧？佢係一個地方叫加利利。咁啊，加利利同耶路撒冷有咩分別啊？嗱，呢啲就係你平時嘅根，即係你嘅根底啊！即係你點樣去預備好呢啲嘢，然後哇，當個一睇，然後你已經 capture 到咧，就係你平時會睇好多咯。咁你哋喺聖經裏邊，你會留意到啲嘢嘛？喺加利利同埋耶路撒冷嘅分別係咩咧？咁我更加有幸，就係我去過以色列啊嘛，我住過喺加利利。咁如果你睇翻個地圖咧，加利利喺上邊嘅北邊嘅 ，OK。其實你加利利就係聽過加利利海啊嘛，係咪？加利利海跟住佢就有一條河流落嚟，嗰條河叫約旦河，然後流到落去一個地方叫做死海，記唔記得啊？即係大約有一個咁樣嘅印象咯。OK，所以加利利喺上邊，跟住咧，你話耶路撒冷喺邊啊？喺南邊咯，即係再落啲嘅地方。加利利同耶路撒冷嘅分別係咩啊？加利利係一個好 chill 嘅地方，食下魚啊！你記唔記得？即係耶穌其實係復活之後，佢叫佢哋去加利利㗎，因為耶穌同佢哋好多嘅故事，同嗰啲門徒好多嘅故事喺加利利度發生㗎，好多哇！即係諗下所以當彼得哇好羞恥出賣咗耶穌，耶穌喺邊度同佢相遇啊？加利利，然後3次問佢：你愛我比這些更深？我記唔記得啊？但係當耶穌話你要等候嘅時候，你唔好喺加利利超住啊！唔可以咁超噶。你落去耶路撒冷啊！耶路撒冷係一個咩地方啊？哇！釘十架嘅地方喎，俾人即係拉人嘅地方喎，即係嗰陣時耶穌俾人拉就喺耶路撒冷喎。跟住彼得出賣耶穌3次唔認主喺耶路撒冷喎。你落去耶路撒冷，好多逼迫嘅喎，好緊張嘅喎。我去過耶路撒冷，而家即係都覺得係好唔一樣喎。喺加利利真係好超喎。OK， 落去耶路撒冷係你一種壓迫啊。咁當然實際上都係啦，因為即係我去過嗰個叫舊城區啦。其實佢劃分咗四個區域。OK， 有阿拉伯區，有天主教，有基督徒，有猶太人咁樣區啦。而裏邊哇，你覺得好緊張啊！即係裏邊嗰種感覺啊，你入到去你已經 feel 到嘅，有機會你去下。耶穌叫佢哋咩咧？去嗰度等。點解唔可以超住等啊？飲住杯嘢先啦，喺泳池旁啦，釣下魚先啦，食下俾咩 Peter Fish 啊嗰啲，哇正啊！唔得，你係帶即係如果你裏邊係渴慕屬靈嘅事，我想話俾你聽，你可能問緊點解好似咁辛苦嘅呢段時間？你唔係好明點解唔可以輕輕鬆鬆地領受咧？咁有陣時會輕鬆領受，不過好多時唔係。我想話俾你聽，喺你絕覺得有一個高壓嘅時間，其實好多時係嗰一刻。點解要嗰一刻咧？呢個係我粗略嘅結論喺我咁多年裏邊，因為喺嗰一刻你嘅心先係最預備好。當你超住嘅時候咧，你自己喺度玩緊啊嘛。就算有啲嘢發生喺依度，有個死人復活，嗰度有個瘸腿行翻，嗰個隻眼打開，你叫哦，即係你只會咁嘅啫嘛。試下你病緊啦，試下你絕望緊嘅時候啊，你聽到呢啲，哇！你成個人醒晒。所以如果你而家係一個比較困難嘅時間，我恭喜你，因為正值五旬節聖靈降臨，可能就係一個時間，神容許你好似被逼到埋牆角，你冇嘢可以依靠。甚至可能你暗地裏以淚洗面啊，各樣嘅嘢。你問緊神點解我會經歷呢啲嘢咧？咁我想話俾你聽，唔係神夾硬要你經歷嘅，神有陣時係容許嗰啲事情
去造就一個環境係我哋個心預備好，我哋去領受。OK， 落去唔該。當講到五旬節嘅時候，其實係咩咧？第一，即係我諗起有3個記號啊。第一個記號係咩咧？就係我形容係完全被神掌管嘅記號。OK， 五旬節發生咩事咧 ？OK， 我哋一齊讀準備1、2、3。五旬節到了，門徒都聚集在一處。繼續，這聲音一響，眾人都呢個可能大家都睇過，但係我想帶大家去一個重點嗰度。呢個講到哇，被聖靈充滿啦 ，OK， 即係聚集啦，係被聖靈充滿啦。然後聖靈按住聖靈所賜嘅口才，其實係好特別嘅。第一次聖靈充滿咧，係真係列國嘅方言，即係列國嘅即係嗰個 dialect 啦，係即係啲門徒冇 train 過喎，點解佢會喺度講到我哋嘅話嘅咧咁樣？咁然後眾人就有3個反應：納悶、驚訝、稀奇，甚至你後邊再睇咧，啲人譏誚啊，即係笑，唉，傻仔嚟嘅，班傻佬嚟嘅。OK， 我哋再落去讀埋先。OK， 唔使講嗰啲係 OK 嘅，啱㗎，唔使理嗰啲地方嚇。然後聖經裏邊嘅話，佢都聽見他們用我哋的鄉談。你上面見到咁多類別嘅人 OK， 講説上帝嘅大作為。講緊係咩咧？無論你係潮州話、乜話點，佢哋全部係讚美緊神咯。佢哋嘅方言啊，即係佢哋嘅 tongue 啊，即係如果英文譯係 tongue 啊，即係其實好容易亂咗。即係方言，即係咩方言？即係講大話，唔係嗰個方言 OK， 係講緊 speaking in tongue， 就係即係如果係英文就 speaking in tongue， 就係去用一種你唔明白嘅聲音咯。咁有陣時有啲聲音，有啲方言咧係哇，後尾先發現原來係一個國家嘅語言嚟嘅，或者一個地方嘅語言嚟。我聽過一啲好奇妙㗎。一路原來一個人去領受咗方言之後，佢一路喺度講啦，佢唔知自己講緊乜㗎嘛。咁然後咧，轉頭有一次佢真係經歷過，就係有個人喺佢面前，佢係另一個國家、另一個民族嘅。咁佢一聽嚇，點解你識講我地方嘅方言嚟嘅？咁啊，我講緊啲乜啊？冇啊，你讚美緊神啊！即係呢個真係會發生嘅喎。但係亦都有啲咧講到咧，即係聖經裏邊形容係天使嘅話語啊。總之係你唔知你講緊啲乜，即係 exactly 究竟嗰個 vocab 係咩 vocab 咧？即係嗰個係咩詞語咧？究竟個 grammar 係乜咧？你係完全唔知嘅。你淨係按住你裏邊嘅感動，你就咁樣喺度講啦。OK， 咁咧，但係原來當我哋咁樣做嘅時候咧，我哋述説緊神佢嘅奧秘，同埋係讚美緊神。咁然後咧，眾人都驚訝猜疑，而彼此話係咩嘢啊？咩料啊？咁樣即係咩料啊？跟住咧，然後有啲譏誚嘅就話：唉，飲醉酒啫。OK， 喂，但係咧，原來聖經裏邊咧講到咧，醉酒同埋聖靈充滿其實係好類似。OK， 再落去唔該。聖經裏邊以弗所書佢話：不要醉酒，酒能使人放蕩，乃要被聖靈充滿。記唔記得有呢段經文啊？其實係回應緊《使徒行傳》嗰段嘅，係咩咧？就係原來當你聖靈充滿，其中一個表現係好似醉酒咁樣喎。即係人哋都會睇你以為你飲醉酒喎，其實係咩咧？就係哇，點解咁嘅咧？咁我記得我經歷聖靈充滿之後咧，其實我嘅聖靈充滿每個人都唔同。OK， 咁我經歷聖靈充滿，其實我係預備咗好差唔多年幾嘅，係我開始聽到關於啲人經歷聖靈充滿嘅改變，
所以我羨慕嘅唔係砰一聲瞓低，即係我好想試下嚟啊，按手睇下我，因為聽過有啲係觸電咁樣，然後瞓低啊，有啲咧係擊倒啊，有啲係拋開咗啊。哇！我都好想試下，即係都有少少呢種感覺嘅。但係最想係咩咧？因為我見到佢哋起翻身之後，或者佢經歷咗呢啲嘢之後，佢成個生命唔同。而我嗰陣時生命係經歷緊一啲捆綁喎，即係一啲性嘅沉溺啊、手淫啊嗰啲，我覺得好似出唔到嚟，好似唔通我一世人都係咁。而背後係帶嚟咩咧？係我好大嘅羞恥喎。係我依個時間，我喺台上面講緊嘢，我都唔知我叫緊啲人聖潔，其實我講啲乜，因為我自己都唔係。即係呢個係我裏邊嘅掙扎。咁而所以我裏邊覺得冇理由啊！即係聖經裏邊講，即係耶穌既然喺基督裏邊即係釋放咗我哋，其實應該係經歷一種自由。點解我冇辦法選擇唔做？其實有啲人問我，其實做咗咩問題咧？咁我就問佢：你可唔可以唔做啊？跟住就啞啦。困難啲。唔建議。即係原來如果喺基督裏邊咧，係我哋可以揀去做一啲嘢，亦都可以揀唔做一啲嘢。咁我想話俾你聽，你話嚇咁難咩？真係咁難咩？如果即係每個人嗰根刺唔同。嗰根刺係咩咧？就係一拮落去你就哇軟晒啦，你冇力啦。咁有啲人嚟講，你同一啲人去講句早晨都好難，say 句 hi 都好難。咁你就知道哇，原來我裏面真係好軟弱嘅喎。原來有啲位其實我真係唔得嘅喎。唔好講去到個罪嘅捆綁，就係咁樣，我哋都有啲人我哋真係做唔到。但係經歷聖靈係咩咧？聖靈會幫我哋進入翻耶穌講每一樣嘢，其實我哋都應該做到嘅。而做到嘅時候係嗰種滿足感啊，嗰種咧好 high 啊，好興奮啊，好自由嗰種嘅感覺。我話俾你聽，超越晒所有你喺犯罪裏邊可以攞到嘅。因為犯罪就算有一種滿足咧，其實你係咩咧？嗰個即係其中一個荷爾蒙多巴胺啊嘛，係咪？多巴胺啊嘛，佢哋不停係一個你一路滾一路滾，你要越嚟越做一啲好誇張嘅嘢，你先可以攞翻同樣嘅滿足咯。喂，但我話俾你聽，你經歷神唔使噶，你經歷神你唔使跌落去嗰個 loop， 而且個 loop 係咩咧？係令到你最後你好羞恥嘅。你最後都係好空虛，你好唔滿足。但係你經歷咗神，你完全唔會咯。都係一個咁樣嘅 cycle， 不過係令到你更加想經歷神，更加想經歷神，我更加想同神走近咯。而點解聖經裏邊，即係我去查下，其實我唔知喺唔同呢度有唔同嘅教會背景嘅人啊嘛。有啲人一講關於方言咧，即係 speaking in tongue， 就覺得哇好驚啊！盡量唔好講，盡量唔好掂。咁我有一段時間我都係即係因為可能都聽過一啲背景，即係無論係馬牧師馬師母啦，我哋以前即係我都係去教會啊嘛，西灣浸信會啊嘛。咁我哋嗰陣時都經歷由一個好傳統嘅背景，然後去到開始馬牧師馬師母好渴慕啦，然後佢哋去經歷咗先，然後先帶我哋去經歷噶嘛。咁所以有一段時間我哋都係好反對嘅。哇！呢啲咩靈恩派啊，哇好唔理智嘅喎啲人，即係好情感主導嘅喎，即係呢啲全部嗰啲都係我哋可以加落去，然後同我哋有個距離咁樣。要小心啊！要小心，小心啲乜啫？都唔知小心啲乜，但係總之要小心咁樣咯。咁到哇經歷咗。哇！我哋一齊渴慕經歷咗之後咧，我發覺哇，原來係咁重要喎！甚至我經歷咗聖靈之後咧，我未話用年幾嘅時間，其實我先經歷第一次聖靈充滿。但係有機會再講多啲 OK。但係經歷咗聖靈充滿之後，有另一樣嘢就係頭先講到五旬節嚟到嘅時候咧，啲門徒經歷嘅就係方言嘅恩賜。我記得我用咗年幾嘅時間，我去好渴慕，但我都冇。
但係當我真係開始領受方言之後，哇！我覺得太重要啦。然後我就開始去睇翻，聖經裏邊其實係點咧？咁我就發現，哇！原來聖經裏邊喺《使徒行傳》啊，每一個好 critical 嘅時間，當教會要有一個擴展同埋有一個被確立咧，都有方言嘅出現咯。咁嗰個方言係咩咧？就係包括耶路撒冷教會。然後你一路掀聖經去到撒瑪利亞教會，然後再睇去到以弗所教會。咁你話即係咩嚇？好似好複雜咁樣喎。咁你去鑽研下 ，OK？ 同埋我考慮緊啊，我考慮緊咧喺一個場合裏邊咧，我可能有一次專係講關於方言嘅教導。而令到大家哇 clear 咗嗰啲，哎呀朦朦朧朧啊，好驚啊，唔知係點啊，帶大家一齊進入去嘅。咁你話咁方言即係乜嘢咧？即係點解要咁重要咧？咁我揾到一個 clue 啊 ，OK， 就係雅各書裏邊講，我哋一齊讀，準備1、2、3，唯獨舌頭沒有人能制服。OK， 呢度係 David 講嘅啫 ，OK， 係我嘅領袖嚟嘅。不過我對我嚟講好 make sense 嘅 ，OK。第一次喺五旬節裏邊就係教會被確立嘅時候，神賜下方言。嗰個方言特別係真係唔同種族嘅一啲語言。其中一個關鍵係咩咧？就係去翻轉翻喺創世記巴別塔。嗰陣時，人嘅自高自大，人嘅同心合意，其實係想反對神，係想自我高舉。然後神將一個咁樣就係變亂咗口音，放咗喺佢哋中間。但係到其實你知唔知嗰陣時嘅教會已經係進入咗末世㗎啦？你話咁多年前進入末世，仲未末世？係啊，不過耶穌講佢話，當我離開嘅時候，個末世就開始㗎啦。嗰個準備就開始，而嗰個準備由乜嘢開始咧？神將翻同心合意放翻去佢哋中間，佢共通嘅係方言，呢個好特別嘅喎。OK， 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我覺得好重要嘅 mark 啦。但係同時間係咩？當我哋咧，我哋自己用方言祈禱，其中一個重點係咩咧？就係我將我嘅舌頭，呢度講到係咩咧？喂，最惡毒嘅嘢嚟㗎啦，同埋最難控制嘅嘢嚟㗎。當我交咗俾神。又或者其實根本係神佢自己，呢個係佢嘅旨意，其實都唔係我奉獻啲乜嘢，而係神嘅旨意啦。當我哋每一個嘅舌頭都可以俾神控制嘅時候，而且係講出去讚美嘅説話嘅時候，嗰個係其中一個合一嘅關鍵嚟，亦都係咩咧？係一個完全俾神掌管嘅記號。咁我唔知喺我中間會唔會有人我未領受方言恩賜又或者點樣？咁我即係我頭先我哋先傾緊 All for Jesus 咧，其中一日會唔會有一日去就係嗰日去教咧？然後你一齊領受咧？我哋傾緊啦 ，OK。咁但係就算唔係嗰次，希望有一個機會係我哋一齊去有一個好 solid 嘅教導，然後我哋一齊進入 OK。好，跟住落去。第二。五旬節係咩咧？係接上屬靈領域嘅一個記號。我哋一齊讀，準備1、2、3。彼得和11個使徒站起，高聲說：上帝說，在末後的日子，我要將我的靈澆灌凡有血氣的。呢度特別提到説預言喎 ，OK？ 説預言，而且咧
係唔同年紀嘅人，佢哋有唔同嘅方法喎，即係個表達係唔同喎。即係如果係少年人呢度講到係見異象，老年人係做異夢，咁你話唔係啊 David？我好細個已經做異夢㗎啦，OK？即係其實係喎，原來有啲人咧，佢細個咧，已經成日神用夢去同佢講嘢喎。有冇人係咁㗎？我唔知啊。你覺得哇好奇怪，開頭會覺得好奇怪，然後發覺有意思喎，然後神開始教我點樣去解個夢。咁你話有冇聖經根據啊？咁你諗下耶穌嘅爸爸，地上嘅爸爸叫約瑟啊嘛。你查下聖經啦，其實神每一次同佢講嘢都係用夢嘅。OK，咁你佢係咪好老年啦咁樣？咁唔係嘅。OK，不過通常都係咁講，老年人通常發多啲夢嘅。OK，咁然後咧呢個講到少年人見異象，咁你話咁我唔係見異象，我發夢，咁我真係老年人啦。即係你唔好依啲嘢唔使當得咁緊嘅 OK。但係講緊係咩咧？就係神係真係會俾唔同嘅 language 人啊。而呢個 language 咧，其實係真係每個人唔同。我想話俾你聽，我係最多神同我講嘢嘅方法係一個印象同埋用聖經咯。咁亦都有啲人咧係不停話，哇！我又見到呢個異象啊！神啊，如果嗰個異象唔係幅畫喎，係個 video 嚟嘅喎，你話咁誇張？咁我覺得我哋要有一種尊重 ，OK，respect，就係可能真係神對佢係咁樣咯。咁可唔可以羨慕啊？可以話啊，主啊，可唔可以俾啲我？你可以咁祈禱。不過咧，神俾咩你咪要咩咯。咁但係咧，既然有咁多種方法，咁我學多個語言得唔得啊？可以渴慕嘅 ，OK，你可以同神講啊，我想聽啦，我想發言，我想見下異象，你可以俾我。喂，好過你尋求其他嘢啊！你尋求神國嘅事啊嘛 ，OK。咁但係咧，呢個係咩咧？我覺得係好重要啊！個重要係神係即係嗰個異象同埋異夢咧，其實係將神嘅心意同你講。神喺你生命裏一個咩帶領咧？即係你睇約瑟。佢就已經係就係帶住耶穌走難噶嘛。哇！會即係嗰個王要殺你哋啊！所以你落去埃及避一避啦。OK。哦，個王死咗啦。你可以由埃及上翻嚟啦，然後去到拿撒勒咁去長大。喂，你諗下，如果我讀咩科，我前面嘅路唔係單係我計劃，而係同神去顯明喎。OK， 顯明話我聽啊係乜嘢？你覺得你係咪好正咧？我覺得好正喎，咁你話嚇唔係喎，好限制喎，我好唔中意喎，可能。咁我想俾即係分享我嘅見證俾你聽，就係可能要順服嗰一下咧係難嘅，因為有陣時我哋好想我哋有個 desire 噶嘛，我哋好想做成嗰件事，我見到好似個獵物，我話正啊，即係不過可能咁樣講有啲人覺得唔中意，不過。我未諗到其他。喂，隻兔仔啊，打獵啊，即係打隻兔仔啦。喂，其實神叫你打隻老虎喎。咁你猛咁望住隻兔仔，咁你點打老虎咧 ？OK， 神往往係有陣時同我哋嘅諗法唔同，唔係佢禁止我哋做一件事，而係佢將更好嘅嘢為我哋預備咗，而佢想我哋得到咯。我最近聽到一個例子，我覺得好正。佢應該係即其實係我識佢嘅父母啦，咁一個牧師嘅仔啦 ，OK。咁咧佢讀書各樣成績都好好嘅，同埋佢好中意讀書嘅。咁佢嘅夢想有一日會成為一個ESSA，即係 educational psychologist。咁咧咁佢分別即係讀完 bachelor 社工啦，然後後尾入咗去另一間去讀讀咩咧？我諗下先 ，psychology master。咁然後咧，佢一路預備就係佢想有一日會做 SI 啊嘛。咁啊結果佢就報咗2間 U，OK。咁佢個 psychology 咧係即係佢應該係佢嘅社工喺 Poly 度讀，佢個 master 係喺教大。然後咧應該教大同埋港大係有 SI 讀嘅 ，OK。我唔知仲有冇第二度嘅 ，OK。咁咧然後咧。佢兩度都報，咁佢報咗唔知上年都報過，但係咧佢上年原本都幾有信心噶啦。咁佢
即係 AU 畢業啊嘛，咁諗住收翻自己有啦咁樣，同埋諗 Hong Kong U 應該難啲嘅 OK，因為通常都又係收自己有啊嘛。咁好有信心，準備得好好。但係咧嗰刻神就同佢講：你會入 Hong Kong U。咁話邊有可能啊？唔會入 Hong Kong U 㗎，你唔收㗎。同埋 AU 個成數好高啦，即係我諗，即係佢冇講啦。我諗佢係 AU 嘅成績都好好咁樣。咁結果係咩咧？上年報咗冇 offer， 咁今年再報啦 ，OK 咁樣。咁但係就冇乜把握咁樣，即係交俾主啦咁樣。咁一樣煙喎，煙完之後，最後係咩咧？佢啱啱攞到 offer 係 Hong Kong U SI。咁你話嚇，即係乜嘢啊？佢就突然間諗翻起神好早同佢講，其實你會入 Hong Kong U。咁即係唔係啊？入到香港最高學府咁樣啫，即係唔係呢一種，而係你會唔會好感動啊？即係你有啲嘢神預先同你講咗，而嗰樣嘢有成就，其實多過我寫幾多封信，然後我爭取幾多個義工，然後我點識嗰啲人，然後攞個幾高嘅 GPA。多過晒呢啲嘢，即係嗰種滿足係神帶緊我條路啊！神好似拖住我嘅手行緊。當你試過一次，你就唔想再用自己我用千方百計，然後即係唔會賄賂啦。OK， 係不過你又搞呢個，又搞嗰個，然後唔知頒幾多個嗰啲 reference letter 點。就算你得到，其實係點咧？但係如果唔係，係我盡我嘅努力，但係盡我努力得嚟，我又係 enjoy 緊我每一日，包括同人同神嘅同行，然後去到一個點，你就知道神一定為你預備嘅嘛。甚至我唔知啊，即係有陣時我哋好想 at 晒啫，然後神話唔係 at 晒，係 clean 晒得唔得咧？即係唔係教育心理學家，係臨床心理學家，或者係 counseling psychology 得唔得咧？係咩啊？係輔導心理學家得唔得咧？或者全部都唔係，係71嗰個店長得唔得咧？David 唔拉更喎，搞啲咁嘅嘢。喂，如果神係為你預備嗰啲，即係71個店長，你去做其他啲，你唔會滿足㗎。可唔可以放手到一個咁嘅點咧？係主要我知道你有最好嘅帶領，但係先係咩咧？喂，你要接上個屬靈嘅領域喎。你要求問，然後你要知道喎。而嗰個求問有陣時唔係，喂問咗啦，好多次啊，禁埋食啦，點啦，幾廿次㗎啦，但係都未有嘢講喎。咁未講啫，咪好好地活咯。你已經喺個 track 裏邊啦，話俾你聽。當你我記得但以理書裏邊其中一個好正㗎，係咪第10章咧？佢話即係天使嚟同佢講，當你立志去要知道未來將要發生嘅事嘅時候，神已經應允啦，神已經差我嚟啦。個天使同佢講啊，佢話不過有個爭戰啊，所以我遲咗嚟。可能係各樣嘅原因，嗰個答案未出咋。但我想話俾你聽，由我哋立志我要行喺神嘅裏邊嗰刻，你已經喺度 track 裏邊，你已經喺個保護裏邊啦。你繼續行啦，唔好行下，哎呀算啦，都係廢事啦，都係我自己搞翻好啦。繼續行啦，而幫到你可以繼續行，其中一個原因係，喂，你最後做到乜嘢晒？唔係你要真係會最滿足咩？最滿足係咩咧？你係同神同人行，你拖住隻手行緊，有一日你會知㗎。呢個先係你最滿足，因為你就算得到嗰啲，其實點咧？得到一個好高嘅學位，呢又點咧？得到晒你所有你嘅 planning 1、2、3、4、5、6、7、8、9、10、100，你真係滿足咩？係一樣嘢真係會令你滿足，就係簡單到我 make sure 我每日同神同行，而喺地上邊，神派咗個代表，嗰個係邊個咧？聖靈。最後一個係咩咧？當聖靈嚟5旬節
其中一個記號係悔改被神轉化嘅。我哋一齊讀，準備1、2、3。眾人聽見這話，其中一個記號，當聖靈喺我哋裏邊，係我哋會成日問一個問題：我哋應該點樣做？唔係我已經知道點做啦，我有晒個計劃㗎啦，我手握住乜乜乜乜咁樣，而係主，我應該點樣回應？呢個係一個咩咧？其實係一個謙卑啊！真嘅謙卑唔係我覺得我冇能力，我好廢。真嘅謙卑係我知道神做我係好有能力，不過我願意喺神面前，好似使徒行傳唔係，好似啟示錄裏邊講，最後嗰啲長老將個冠冕放低。喂，你話哇，冠冕係我好辛苦㗎，我要付出㗎，我好努力㗎，係。不過你知唔知？如果冇神嘅恩典，冇神嘅准許，你連想努力都努力唔到。你冇咁樣嘅能力，你冇咁嘅健康，你冇咁嘅智慧。而耶穌講佢話：離開咗我，你哋就不能作什麼。唔係一個哇，你玩晒啦，你神啊嘛。而係神做我哋嗰時候，係我哋有一種咁樣嘅交流啊。係我哋 draw 嗰啲 nutrients 啊，嗰啲嘅養料要喺神裏邊啊。如果唔係，我哋行唔到噶。特別喺依個末世嘅裏邊咯，喺咁多衝擊，喺咁多嘢會令我哋分心，咁容易帶我哋離開神嘅一個環境。聖經裏邊講有3樣嘢你要做：悔改。係咩叫悔改？係其實對準翻神。悔改係對準翻神，就係咩咧？就係你行下，你發覺你個方向歪咗、錯咗，你轉翻一個啱嘅方向，係向翻神，就係悔改啦。所以悔改唔係哇點啊跪玻璃啊好慘啊，所以一世人只悔改一次啊，係你成日都會悔改啊。即係悔改應該係日常嚟嘅，係因為我要對得好準神啊。第二，受洗，你話受洗咁做一次嘅啫喎，係，咁你有冇表明啊？你有冇表明過你係跟耶穌㗎？係我一生一世我就係跟佢㗎啦。受洗其實係你咁，所以唔使受洗咯，得救咪得咯，係我同神之間嘅事啦。受洗係咩啊？我向住神，向住靈界個惡者，向住所有嘅人嘅見證下，我話 I do， 就好似婚禮咁樣。所以人生係2個好重要嘅，我覺得係一個儀式感嘅禮儀啊。一個就係你結婚嘅一日，但係呢個神真係可能每個人嘅呼召唔同，OK， 或者個時間性啦。但係你一定可以做一件事，就係我要見證佢。我記得我係天主教背景啊嘛，其實我受洗咗2次㗎。第一次係我12歲到啦，咁係因為我天主教啊嘛，咁順理成章係咩咧？叫做受洗、初領聖體同埋堅振禮咯。有冇聽過呢啲嘢啊？堅振係咪好堅啊？係咪覺得好堅啊？其實就係聖靈充滿。即係如果喺天主教裏邊，就係嗰個儀式係聖靈，係你經歷聖靈充滿。咁但係咧，我覺得哇，嗰陣時我真係戇夸夸咁樣喎，同埋我唔知發生咩事喎，我就知有個 Godfather 喎。你有冇聽過 Godfather？ 即係一個叫咩啊？代父啊，唔係叫咩？唔係，係每一個咧，你要受洗之前咧，要認一個好似師父咁嘅嘢，嗰個係你 Godfather 嚟嘅 ，OK？ 我唔知叫乜嘢，唔記得咗中文係乜嘢。我嗰陣時候有 Godfather 嘅 ，OK？ 我6年班，我係六年班。我仲記得佢帶咗我出去影咗輯相咁樣啊，係啊，好搞笑啊！因為其實你有生之年只係見佢一次嘅，其實有啲人係，咁我就係其中一個咯。咁佢就話：哦，你肯唔肯做佢 Godfather 咁樣？我好啊好啊，咁樣嗰人就約咗我出去影咗一次相，同我 spend 咗1日，但係我都好記得佢咯。
嗰個 suppose 係我嘅師傅，我嘅模範嚟嘅。然後堅振咯，OK 做咗呢啲咁，但係使乜使咁？但係我覺得我唔係嗰回事咯嗰陣時。咁我結果係咩咧？就係我再一次受洗。咁就係當我真係信主我記得嗰陣時係我 Year 3，我 Year 1信主啊嘛，有 Year 3，跟住我做一個咁樣嘅見證。我仲記得嗰日11點鐘係浸禮，我9點幾同我老豆吵。嚇，同老豆吵做咩？浸禮咁神聖，同老豆吵咧？因為咩咧？就係我邀請我老豆嚟睇，我老豆唔睇，咁都冇嘢啊，原本冇事啊。但我記得我瞓覺瞓到9點幾嘅時候咧，突然間我聽到我阿爸阿媽喺度討論，係咯，浸過啊，做咩仲咪洗過啊？做咩仲浸咧？即係揾啲嘢嚟搞咁樣，咁我就哇火都嚟埋，咁我就落去同我阿爸理論。其實你知唔知嗰一下其實就係當你鬧人嘅時候，或者你憤怒緊嘅時候咧，係唔理性嘅。我本身個人都有啲理性，但係嗰下冇理性，我係乜都要揾啲嘢嚟鬧下嘅。咁其實關咩事咧？我鬧啲乜嘢？我話俾你聽，你講咩啫？你要喺屋企睇過聖經咩？屋企係有本聖經啊，你打開過咩？你喺屋企有帶我嚟祈禱咩？乜咁其實同我受浸有咩關係咧？冇關係，揾啲人鬧啫嘛。咁然後總之就覺得我阿爸唔 qualify 咁樣同我講嘢咁樣。咁我阿爸話：咁你嗰陣時受咗洗啊嘛，受咗洗做咩再洗啫？咁我話：我嗰陣時唔知啊嘛。佢話唔知，神都知啦。咁喂，其實我阿爸真係知喎，我唔知啫喎。OK。佢話神都知啦，神見證咗啦，咁樣我話唔係唔同嘅，咁樣跟住最後仲要鬧翻咗，然後出去就做一啲好神聖嘅嘢，但係其實唔得咯。OK， 不過我想話俾你聽，我係直至我爸爸幾年前患病，我先知道我有幾欣賞佢，同埋我有幾幸福。我記得我爸爸同我講，佢話：我點識教啫？我都唔識，我翻去都係聽神父講嘢嘅啫。咁我咪將你帶翻教堂，細細個就帶翻教堂咯。其實呢個係我盡力而為咗噶啦。咁我話唔係，點解唔得啫？你聽咗咁耐嘅，點會唔識啫？咁樣跟住我記得我阿爸同我講一句嘅，佢話：咁不如你喺屋企帶查經咯。我阿爸好謙卑咁同我講，但係我嗰時火都嚟埋啊嘛，咁就乜都唔理。結果我浪費咗幾多年咧？幾廿年，直至我爸爸患病嘅時候，我仲記得當我收到個消息，佢出咗事，即係佢個肝其實一路即係其實家族有一個咒詛，就係身體上面都係係乙型肝炎，係佢即係一路由我嫲一路傳落嚟。然後我爸突然之間原本好健康，突然之間發覺佢有事喎。然後我收到消息嗰陣時，我喺台灣，我仲係突然間有颱風停飛嘅，啲飛機停飛。我聽到屋企好即係好緊急，我爸爸入咗醫院，然後好危殆。到我趕到翻嚟嘅時候，去到東區，我去到嗰層，見到嗰張病床空嘅，我好驚啊！我驚我見唔到我爸。然後離遠個姑娘推緊張床入嚟，然後我阿爸，我仲記得佢突然間趌咗起身，阿仔冇事，主與我同在。哇！全間病房聽到主與我同在，咁我就知道，哇！見有料掂。然後嗰陣時開始，我屋企一個好大翻轉，我哋有機會全家人一齊祈禱。但係嗰刻係我突然間覺得我好被祝福。其實點解我會講出啲咁大逆不道嘅説話咧？點解喺我咁無知裏邊，我會咁樣話我阿爸咧？
而我裏邊係帶住好大嘅感恩。甚至即係我喺度諗緊今日嘅我啊，我今日企喺度唔係我嘅，單單係我嘅努力咯，而係一個傳承。最感動嘅講埋俾你聽，敬拜隊可以預備。最感動話埋俾你聽，當我爸爸過咗身之後咧，我打開佢個寶盒，老一輩嗰啲有個寶盒嘅，知唔知啊？嗰個盒咧係嗰啲鐵罐嚟嘅，咪即係個鐵盒嚟嘅。跟住有晒佢嗰啲咧畢業證書啊、小學啊、中學嗰啲嘢，我爸有喎。跟住我抄下，見到一個咩咧？我爸個樣，即係佢好後生嗰陣時個樣啦，爭啲唔認得佢。然後佢10幾歲嘅時候，原來係個證明係佢係一間唔知乜乜浸信會嘅主日學導師。嗰陣時係我爸10幾歲。後尾佢又話翻俾我聽，點解佢冇繼續喺基督教咧？因為佢對基督教嗰啲好失望。佢話佢天主教嗰啲好似簡單啲嘅，好複雜啊，即係裏邊好多嘢，好煩啊。跟住我睇到係浸信會，咁我想話俾你聽，我第一間翻嘅教會係咩咧？浸信會，係咪好誇張咧？不過原來神係咁樣預備準備我哋喎。原來今日嘅我，有好多我哋都唔知道嘅祝福喺我哋身上，以致成為今日嘅我哋。呢個係咩咧？我諗如果我唔係經歷咗聖靈咧，我一路都仲喺頭腦上邊去分析、去睇下發生咗咩事。我唔會進入到呢一啲，我形容係奧秘嘅，係神打開一啲嘢、揭開一啲嘢，我捉到，成為我裏邊一個好大嘅寶藏。所以好唔好我哋去帶咗個心係主啊，聖靈，唔想再係用頭腦去認識呢個信仰，唔想再係只係一個道理、一個知識。好似好多人講，甚至有啲人講到我哋都 check 緊就係，每一個宗教都係導人向善啊，點啊？唔係噶，係我哋有一個天父噶，係耶穌愛我哋，然後以致佢嚟到地上邊為我哋死，甚至佢示範俾我哋睇點樣我哋可以每一日跟住聖靈去行。而聖靈佢已經內住喺我哋裏邊，係等候緊我哋去啟動嗰個 friendship 啊，去同佢同行。佢好想去 lead our way， 我哋前面嘅路。佢好想去預備我哋嘅生命，甚至我哋嘅生命應該要翻去神做我哋嗰陣時嗰種嘅美麗，嗰種嘅完全，嗰種嘅自由，嗰種嘅聖潔。佢去 dedicate himself， 佢自己去決定咗，我無論住喺呢一個嘅生命裏邊，個生命有幾壓榨我，幾唔理我，甚至做緊一啲幾污穢嘅事，幾好似當我冇到，但係我仍然喺度，我等緊呢個時日，等緊我哋去話聖靈，我哋歡迎你，聖靈，我哋想更加認識你。聖靈，我好想同你去同行。聖靈教我哋進入去真理裏邊，明白真理；教我哋進入去屬靈嘅事嘅裏邊，教我哋可以去敬畏神，教我哋去點樣去愛神，俾我哋力量去活出神做我哋嗰陣時應該有神嗰個形象，係叫到人見到我哋嘅時候就會諗起神。甚至藉住我哋嘅生命，可以叫人經歷到神嘅美善、神嘅大能。咁我哋每個都起身，我哋去回應神，我哋去歡迎聖靈嚟到我哋中間，渴慕佢。甚至我哋可能有啲人係從來未試過，我哋聽人聽得多，但係我哋自己冇經歷過。但係我哋話主啊，聖靈啊，
你係唔偏待人，喺今日裏邊你就同我相遇啊！喺今日裏邊，我就係要成為個 kickstart， 係我要經歷你與我相遇啊！又或者已經好似隔絕咗好耐，因着唔同嘅原因，我哋自己，甚至我哋嗰啲捆綁我哋啲罪，但喺今日裏邊，我哋 rededicate ourselves， 我哋渴慕你，我哋放低我哋自己，我哋悔改，我哋要經歷你。